好，咁啊自爆啦到，我呢盒就我自爆嘅，咁就會唔會再開多張嘢俾自己？唔係，會唔會再開多張好嘢俾自己咧？咁啊嚟啦，呢個就我自爆嘅呢個，純粹係博下啲好人簽嘅啫。咁啊中咗呢個，啱啱中咗呢個巴洛迪尼，咁我希望中啲巴迪斯圖達啊，或者中啲喜屋舒夫啊嗰啲，咁唔知有冇啦？因為都好多古人簽啊，咁所以就先開啲薄 pad 啦，當然係。咁啊薄 pad 有幾多？會唔會好似啱啱咁？其實都好多厚 pad 啊，嗰啲叫做假厚 pad。好，我睇下自爆有啲咩啦。有張好似太大啦 ，Lego Pass 呢個就由得佢啦。太大，卡斯迪蘭奴拉數20 of 25。咁我呢啲自己嘅嘢我就轉頭先自己入翻 top load 啦，我就純粹係拍低佢嘅啫，錄低佢。有羅馬Silva Yodis 嘅 Silva。啲高限嘢嚟喎，後邊有張 Coco 啦，有張 Kamada 嘅 Coco 46 of 99，咁啊呢啲快來快去，國際米蘭，都係啲好特別嘢。呢個係查看路股啊，後邊，哇呢個我真係唔識啊，10 of 99啊，艾迪基美啊，唔識啦呢個，嗌咩啊？嗌11咯，不過嗌11啦，自爆嗌11，一張 Silva 嘅，哇唔識佢。咁啊呢啲不是重點啊，最緊要係啲厚 pad 有嘢中。拿波利，有張應該係限嚟嘅，但係唔知咩嚟嘅。拉數個籠啊，唔係亞特蘭大個籠啊。睇下佢咩色先。FRA， 哇！拉雲拿利，祖雲達斯啊 ，Lovely， 哇！正喎呢校，唔錯啊！拉雲，幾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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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拉雲拿利，白板嚟嘅啫，呢張應該係啦，冇乜特別，算係咁啦。有張拉雲中，都我覺得自己都收貨，係啊 ，OK 嘅 OK。盧卡迪利啦
然後酒紅色嘅喎，有咩係酒紅色？直身簽羅馬應該唔似喎，邊個嚟嘅？拖連奴啊，哦 Che Adams 啊，以前踢過英超嘅呢條友，我好記得。Che Adams。AC 米蘭嘅邊個？呢個係等一陣，隻角白板啫，咁啊快飛啦呢啲。應該呢個應該係博，呢個特別 parallel 嚟嘅喎。呢個係有 Panini 嗰啲 logo 喎，限61啊，係啦，係啲特別 parallel 嚟。但可惜唔中人啊！帕爾馬，唉 ，Jason 實殺咗我，佢啱啱買帕爾馬。又係酒紅色喎。直身 LG 啊，哇！真係估唔到咩人啊 ！Signatures AS Roma， 但有咩係 LG？ 限25簽啊！鼓勵，哇！佢呢盒勁過啱啱嗰盒喎，羅馬。太大簽啊！呢張係15 of 25啊！哇，好勁喎呢盒！係啊，自爆啊！算係咁啊！因為我 hold 咗巴洛迪利，其實啱啱張巴洛迪利都係我嘅。不過都好彩，呢盒羅馬俾唔到黎明，我都覺得成功咗。托迪一張，跟住一塊白板啦，成功將黎明剔走咗。迪羅蘭素呢個係拿波里後邊，哇好多羅馬，帕力堅尼嘅限49啊！上收卡斯迪，巴洛迪利自肥喎，我唔會放㗎嗰張嘢。你上手呢張應該會放㗎，係我應該會放。好，拉屎，但係 patch 有幾多張啊 ？patch 得哇喺咁上盒就雖然啲 hit 低，但係4簽，但係呢個咧就多低限簽，但係就相對地就好啊！我轉頭揾你。哇！皮洛迪後邊 TKR 右邊個係 TKR， 不過應該係布嚟㗎嘛？係啦，布嚟嘅啫。我以為惡到，我以為惡到咁勁。其實整體上收貨嘅呢盒，因為一張太大簽同一張限25簽，兩張限25簽，即係在於做乜突然間咁踴躍收呢張嘢？咁啊呢個就正常翻啦。咁啊兩布兩簽嘅，咁但係個盒係寫3張 autograph 或者係
即係報了呢把卡咁樣樣啦，咁樣樣。你呢個出發似黎明喎，我俾 Jago 出多1蚊。咁啊，二甲係幾好玩嘅，咁啊純粹係開嚟自己娛樂下嘅啫。咁我都收貨嘅，咁啊2張布啦，1張 tie-dye 鼓勵啊，咁啊好似爭少少呢度揸啲褲嗰圖，咁啊15 of 25，咁啊意甲梗係好玩過英超啦，意甲多古人啊嘛，咁啊係啦，羅馬、帕爾馬、AC 米蘭同埋呢個拖連奴都有一張，咁啊拉素、卡斯迪蘭勞斯，咁啊20 of 25，咁啊呢張應該最好嘅呢張噶啦，拉雲納利34 of 49，咁我自己幾中意呢張卡嘅，係啊，拉穩都係贏乜嘢啊？你知唔知盒嘢幾錢㗎？贏賣到就贏。好，咁就應該嚟緊我會開 Donruss 嘅 International 啊，玩下啫，純粹玩下。咁啊，睇下會唔會再有其他好嘅嘢玩咯。咁就係咁多，拜拜。